總價只需要36.8萬嘅單位，又送咗一個足足咧有成20幾平方嘅平台露台喎，唔知大家感唔感興趣？大家16平2房改3房，入眼睇下呢間屋嘅牆面有冇發覺好乾淨？嚟，我哋睇一睇呢一些牆面同埋天花，佢係吊咗個頂㗎，本身係6米層高啊！呢個門出去咧係一個陽台嚟，出邊咧有成30平方嘅露台，不過咧個門鎖住咗，睇唔到啊嚇。聽講盈海北新出咗一套咧頂樓嘅複式，總價只需要36.8萬嘅單位，又送咗一個足足咧有成20幾平方嘅平台露台喎，唔知大家感唔感興趣？大家好，我係 Helen， 而家係喺3期嘅第4個屋苑盈海北嘅小區，身後方我就係今日要睇嘅呢個單位，76平可以做到2+1房，拎包入住，亦都可以同銀行去上會喎。而家企緊嘅呢個位置前方一排嘅高爾夫球車可以四圍去轉一轉，然後前方少少咧係我哋坐京橋巴士嘅地方，直接咧上高速到深圳嘅蓮塘或者羅湖關口，70分鐘25蚊，亦有免費嘅羅巴穿梭1期嘅沙灘或者5期嘅沙灘。呢一度樓下咧睇到未？前方100米唔到就有一個阿婆個市場。然後我哋前方係一個小門口嘅，都可以去街市，非常方便。樓下有拼多多，或者左手邊有茶餐廳，飲食嘅地方非常之多，同埋咧物價係非常平嘅。OK， 事不宜遲，想去睇下呢一度有咁靚嘅露台單位係點樣嘅。好，到咗呢個單位內廊頂樓複式，係咪可以咁講呢？因為佢有個樓梯上去，76平2房改3房，入眼睇下呢間屋嘅牆面有冇發覺好乾淨？嚟，我哋睇一睇呢一些牆面同埋天花，佢係吊咗個頂㗎，本身係6米層高啊！呢一個位置上方下。咁佢自己花咗幾萬蚊去整翻個頂啦。我哋先望一望陽台，呢個方向係朝南向，西南啊，西南向，睇到未？有少少海。前方條馬路係我哋嘅小區前邊嗰條路嚟㗎，嗰度矮屋仔嗰度咧係大少拉，有幾間茶餐廳嗰度個位置嚇。我哋小區望一望啊，小區唔係好大，盈海北咧就得幾棟樓㗎啦。我哋呢隻陽台咧，佢唔係四四方方嗰隻弧形嚟㗎嚇，我哋可以睇一睇啊。上方咧已經係有個玻璃喺度嘅，咁呢一個客廳係3米闊度，餐台、梳化、茶几、電視櫃呢一啲全部係睇到，呢度擺咗2幅畫，其實係好睇嘅。睇一睇內籠啊，呢度有一個窿，到時要叫人哋補一補。76平方同73平方係有區別，73咧佢會短啲嚇，窄啲。我哋76平方門身後方大概有30公分，呢個位置可以擺翻個鞋櫃到呢一邊。呢個係電掣嘅總開關，我哋出完門可以將個部分電掣熄咗佢。睇一睇廚房啊，生活露台封咗個窗，呢個佢整咗嘅熱水器，我哋後期換翻一個熱水器會好啲。呢個係用電嘅，洗衣機係咯，佢呢個天然氣表都未安裝㗎，我哋可以通明火。可以用明火去煮飯，同埋咧去沖涼，咁得意嘅呢啲櫃仔都要鎖住佢嘅，係咪驚小朋友偷食啊？嗱，抽油煙機呢度咧開個窿，整翻一個雙星台嘅煮食爐就 OK 啦。睇一睇洗手間先，盈海有一個好處就係2房，可以做到乾濕分離洗手間。3期之中可以入彎或者可以越彎，
兩個小區嘅兩房咧都係要自己去改乾濕分離下。呢一啲牆面其實就好舒服，有冇發覺佢嘅頂咧都係好高嘅喎？後期可以整翻個假天花。嗱，我哋可以望一望。坐廁洗手台呢個都可以換高少少嚇，呢度有一個明窗啦。睇下我哋嘅主人房，呢間房係最大嘅，落地窗啊，開燈同唔開燈冇咩區別啦。企得高就望得遠，呢邊咧就可以望到人間煙火。睇下呢度嘅入住率高唔高？睇陽台或者睇個空調嘅外機就知道嚇。OK， 睇翻下呢一間房。keep 得好唔好？地板係瓷磚，唔係木地板。衣櫃都算係新淨，佢係買翻嚟嘅櫃仔，1.5米嘅床，至高嘅空調，呢個係一匹㗎嚇。燈我覺得細咗少少，可以換㗎啦。嗱，呢啲門呢啲都係 OK 嘅，最緊要睇下呢一度有冇反間，有少少嚇，觀眾朋友。嗱，呢度有少少反間，睇下後期要唔要補翻個防水。呢間房係舒服嘅，望下嗱，落地窗，成個採光面就真係做得好好啦。嗱，西南朝向，有太陽時咧係採光好好嘅，1.3米啊，成間房係好乾淨啦。呢一間房嗱，1樓我哋就睇完咗呢個位置，業主自己另外加咗呢一隻嘅樓梯。我都算瘦咯喎，觀眾朋友，你睇一睇。阿文都可以上到嚟嘅。如果係肥啲嘅朋友，我覺得有少少難度啊嚇。其實係咪可以換翻一隻闊落少少，還是要唔要改翻一個去？但係如果我哋嘅觀眾朋友係瘦嘅話咧，都冇問題。我覺得呢個樓梯係好即係好牢固啊。我哋上嚟睇一睇。呢個門出去咧係一個陽台嚟，出邊咧有成30平方嘅露台，不過咧個門鎖住咗，睇唔到啊嚇。咁我哋望翻都會擺張圖片俾大家睇一睇嘅。咁呢一間房咧大概係有5到6個平方，呢個係梳化床嚟嘅。咁平時我哋可以喺呢一度做乜嘢啊？喺呢一度坐下啦，亦或者咧喺呢一度。作為一個私人嘅空間就 OK，有個空調，呢個空調係特別大啲，用嘅好啲嘅，唔係美的嘅牌子1.5匹下，咁所以佢覺得應該會驚熱，所以會用翻好少少。好，我哋落去做翻個總結先。緣分隨風飄蕩，緣盡此生也守望，你我在凝望那一剎，心中有淚飄過。縱是告別也交出真心意，默默承受際遇。某月某日也許再可跟你共聚重拾往事，無奈重遇那天存在永遠，他方的晚空更是遙遠。誰在黃金海岸，誰在烽煙彼岸，你我在回。76平方2+1房，業主咧係另外加咗個閣樓上去嘅嚇。咁呢一套房咧係喺30樓，總價36.8萬，紅盤在手，隨時都可以交易，亦都可以同銀行去借錢啦。咁頂樓有好處嘅。唔驚嘈，唔會俾樓上嘅鄰居嘈到啦，同埋咧呢一邊會比較安靜啲。當然頂樓咧，大家會擔心一個問題，漏水。頭先目測咗咧係冇漏水，就主人房嗰個隔住洗手間旁邊咧有少少滲水，到時要補翻個防水就 OK 啦。咁整體嚟講，佢嘅呢一間屋係新淨。家私家電各方面咧都係唔錯嚇，就冇啲訂製嘅櫃仔，36.8萬。你聽呢個價錢，76平方係貴嘅，但係佢自己整咗個上方有一個閣樓，相當於有3個房間就唔貴噶啦。迎海北佢係31、32、33、35、36，
總共係有5棟樓喺呢個小區。小區唔係好大，但勝在咧，我哋出門口就係阿婆個市場同埋坐車嘅地方。另外，自己小區樓下食肆咧就非常之多，我哋公司都係喺對面，相對比嚟講，樓齡新啦，小區唔係好大啦，方便啦。咁大家中意頂樓嘅朋友，不妨過嚟睇一睇呢個單位。另外咧，想要買頂樓帶露台嘅，咁我之前都有拍過幾套帶2個露台嗰啲單位。感興趣，私信 Helen， 上方有 Helen 嘅微信或者 WhatsApp， 可以加我嘅聯繫方式或者咧點個 like 或者評論一下咧，係你哋對我最大嘅動力啦多謝你哋嘅支持。咁同埋同 Helen 睇房完全唔需要壓力嘅，車接車送同埋包埋個餐。我哋下一集再見啦，拜拜。